身啦，嚟到曼谷嘅最後一日旅行。我哋一朝早起身咧，簡單食個早餐之後就出咗嚟啦。我哋今日就會跟 KKday 咧嚟帶城呢一邊玩嘅，咁我哋會去動物園啦，去寺廟等等嘅。咁今次呢個團咧係 KKday 10週年買一送一嘅時候買，都兩個人先66蚊澳幣，係30幾蚊一個人，係非常之抵玩嘅。但係佢就唔包任何嘅入場費啦。咁平嘅話，佢唔包都冇所謂啦。第一站咧就嚟到大城已經嚟。第一個活動就係餵長頸鹿，係一個價高咗嘅平台，一盒呢一隻。咁長頸鹿咧，見到你拎住嘢食咧，就會行過嚟㗎啦。你等我一陣，我未得住，我人未得住，我人未得住。佢等唔切啦佢。咦，好得意啊你！好似好肚餓咁喎你。餵完呢一個長頸鹿啦，我嚟坐下氣嘅啫喎。你可以先影到同佢合照嘅，你雖然遠咗少少啫。夠㗎啦，大佬，唔需要咁近嘅呢個需唔需要？我哋嚟到馬騮區。有老虎，有獅子，有師傅。師傅。呢一隻咧，獅子加老虎，就好似好難先可以養得大，好難先會混種咯。野生好少會兩個品種混埋一齊。之後呢度係可愛動物區，有幾可愛啊！羊仔都唔可愛。黐線嘅。之後呢度咧就可以同小獅子影相。但係因為我哋嚟到呢個時間未準備好，所以話晏啲先再過嚟影相啦。有食嘢嘅地方，有同大笨象影相嘅地方。而家嘅表演時間啦，我哋而家係10點15分，準備睇獅子老虎表演，但係一個好陽春嘅音樂。我之前咧睇過條片咧，有個咧上手即係喺外國嘅，去訓練獅子老虎嗰啲咧點樣訓練咧，就係拎起拖鞋打佢哋個嘴。所以咧每次上手師行出嚟嘅時候咧，叫你打交嘅時候咧，一嘢除咗拖鞋出嚟咧，跟住就散水出嚟，搞笑。呢度園區嗰啲獅子老虎咧，全部都係一對對咁樣混住，方便佢哋交配再生。所以頭先都欣賞咗一個獅子嘅 A 片過程，係好突然嘅，佢兩個突然間發情，突然間交配咁樣。你爪咧同樹懶一樣㗎。係啦，呢隻係叫做 Sloth Bear 樹懶熊。咁可能即係佢啲手腳啦，同樹懶一樣，所以應該可以爬到好高。但係佢冇樹懶嘅精髓咯。係啦，樹懶嗰啲慢動作㗎嘛。即係呢個園區咧有好多唔同嘅餵食嘅活動咯，佢真係靠呢啲賺錢咯，係不停叫你俾錢餵呢樣餵嗰樣嘅。佢可能佢都係為咗吸引到你去餵，就擺多啲唔同嘅物種喺度，可能未必適合佢哋喺度。我哋又見到科姆多龍啦，金跟團嘅唔好處咧就係參觀嘅時間比較短，我覺得個零鐘頭參觀嘅啫。我對呢個感受唔係太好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度對動物嘅方式係用翻啲比較舊式少少嘅訓練方法，即係可能會用啲嘢打同懲罰啊，係啊，好負面嘅嘢去訓練佢，我覺得係對於佢哋嘅心理上唔係好好嘅，即係佢隨時係可以發脾氣就傷害到人。咁因為我哋又去咗清邁嗰個夜間啦，即係冇比較冇傷害。咁我覺得清邁嗰個咧，雖然園區好細，佢淨係坐車不斷咁俾你睇，但係佢訓練動物嘅方式相對人道少少，同埋佢係以不斷咁餵食嘅，即係好似我哋訓練狗不斷咁食嘢，咁佢就記得呢個動作原來係有嘢食嘅。其實呢度都係用嘢食嚟餵嘅，但係因為佢同時間咧，佢個表演有太多隻老虎一齊啦，8隻老虎，咁總有啲唔聽話噶嘛，就變咗你要威下佢先可以控制得住佢。清邁唔係，清邁係1隻2隻出嚟，佢只要出嚟咧係做幾個動作就有飯食，有時係擔翻啲飯翻入去食噶嘛。所以清邁相對嚟講咧，觀賞
相個感覺咧會舒服啲嘅。呢一度咧做動物嘅距離咧係近啲嘅。你問我推唔推薦呢度咧？如果你淨係過嚟為咗同隻長頸鹿嗰啲影嗰啲網美相咧，咁就真係嚟影相啦。呢個就我哋去完呢一個動物園嘅感想啦。咁動物園之後咧，就應該係食飯時間啦。我哋就出發去食飯。食飽啦！啱啱瞓醒又好似冇乜胃口，我哋又買好多嘢食。間嘢正常嘅，咁因為呢間係聽講係啲網紅咖啡嚟嘅，所以都幾靚嘅啲嘢係。佢啲擺盤啊，間鋪頭嘅設計都幾靚，有冷氣嘅。Glass noodle 嗰個咧係夠辣，夠啦！啲海鮮好食，佢呢度啲海鮮真係好好食。但係真係唔捨得食嗰個河蝦，我下次翻嚟就會食㗎。我哋就叫咗一個冬陰炒飯做普普通。我覺得佢個飯咧有少濕，慣咗中意食炒乾啲嘅炒飯。隔夜飯炒㗎嘛，炒黃。可惜水分太多，飯粒太軟影響口感，因為你連炒飯最基本嘅常識都忽略咗，要用隔夜飯炒啊，炒黃0分啊！不過兩杯嘢飲都 OK 嘅，你嗰杯嘢飲幾特別？你嗰杯係有中女糖，我覺得好香，同埋佢唔會係過甜死甜嗰種。因為我見到張相呢杯好似推薦嘅嘢啦。我諗住嚟杯咖啡啫嘛，哇！一嚟到嘅時候，幾 fancy 啊！發生咩事？之後我哋再叫咗個荷葉雞，荷葉真係唔食，每嚿雞都係手指公咁大粒，都唔知一半有冇啊！跟住同埋佢炸得好乾身咁，夠 juicy 嘅感覺。不過同團隔離台嗌嘅嗰個泰式春捲好似幾好食咁。係啊，應該唔使上車，我估計行過對面就可以行到去我哋今日要參觀嘅廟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大城嘅第一個廟啦，就係馬哈太子。睇翻佢嘅遺跡嚟。呢個就係呢度好出名嘅景點，因為佢個頭俾人整爛咗，攞落嚟之後擺喺度之後就生咗喺棵樹度。睇完廟之後，下一個行程就係騎大象。咁佢係400匹一個人嘅，咁我哋兩個就唔打算騎大象，好似都兜呢度附近個公園一圈咁樣嘅。導遊咧就擺一啲特色俾我哋睇，佢係唐詩嚟嘅嘛，之後再加埋餅包住嚟食嘅。細個食嗰個唔記得咩名？糖葱餅，糖葱餅嗰味，個餅好煙韌，簡直會飽咯！如果成包成包嘅話。最後我哋去咗柴瓦塔納蘭寺，呢度係電影嘅拍攝場地，而且 Blackpink 嘅 Lisa 咧都嚟過呢度影相嘅。現場有好多人着住泰服咧，諗住可以影 Lisa 嘅同款相。不過嗰日真係太熱啦，所以我哋就冇着到嘅。見到其他着住泰服嘅人啊，我哋都覺得好熱啊。A few inches later， 落車啦！瞓醒冇講笑，因為我哋今日早咗走啊，好熱今日，所以大家行得好快。今日有冇人着泰服，唔使還嘢，同埋因為我哋呢組人幾啱嘴型，所以我哋大家都好快咁傾掂數之後就完成咗呢個旅程。而家係4點鐘翻到嚟市中心啦，佢就喺喬德夜市隔離嗰個 Central Ramen Line 度放低咗我哋嘅。既然都嚟到呢頭啦，我哋又未去過喬德夜市，咁我哋就諗住過去睇下啦。食少少嘢之後就再翻 Central World 翻酒店買最後嘅嘢同埋執行嘅。呢一日嘅行程幾好玩嘅，但係如果下次有人問我嘅話，我會同佢講咧，我會推介你去睇大城寺廟遊同埋歷史遊 instead of 呢個嘅動物園咯。我哋兩個原來有少少大反應嘅，對於呢個動物園太多為動物同動物影相嘅活動咧，所以變咗咧佢有好多工作人員服務你嘅。咁你都知嘅咧，同啲動物合作嘅邊有可能個個工作人員都對啲動物好，即係好似過嚟翻工咁樣，對啲動物好惡嘅感覺。我哋同獅子影相嘅時候咧，真係 BB，因為佢都係一個野獸嚟嘅，佢有佢哋嘅天性，有陣時會百厭啲，但係個職員都唔係好耐煩，但係佢又想快啲影完之後落下一個，因為越嚟越多旅客。雖然影到相，我覺得張相係好靚，但係我覺得佢哋對待動物有少少減分嘅。咁之後其中一個景點係要可以騎大象，見到啲大象係俾人綁晒腳鏈啦，我覺得餵佢食嘢係冇問題，但係當你見到嗰個情景嘅時候，我覺得佢哋係被餓住嚟被餵食嘅，係要搶咁滯，呢一下就覺得好唔舒服嘅。聽完我哋嘅意見，自己再衡量下要唔要去啦，或者揀啲唔同嘅行程嘅團啦。因為去大城都其實幾多嘢做嘅。一日遊就去到呢度啦，而家我哋喺 Central Ramen Line 咧就等個人涼少少，等個天黑少少就可以出去行呢一個嘅 night market 啦。我哋而家行到過嚟 Job Fair，而家係下晝嘅4點40分嘅，就開咗90成左右啦啲檔攤。咁
咁呢個時間冇乜人嘅，如果想早啲嚟行都可以嘅。天又開始暗暗地啦。加上因為我哋兩個太怕熱啦，驚越夜越多人，所以餅棍行完之後就即刻走。我真係唔好覺得夜市食生煙喎。除非你想洗腸，雖然佢啱啱開檔，都唔夠女人係。因為唔知佢幾新鮮啲嘢。糖葫蘆專門食齋嘅燒烤、炸昆蟲。想試下？唔使。最近好興食嘅山羊魚，當然有最近調得好啲嘅跳跳蝦啦，又係唔會食嘅嘢嚟嘅。試咗呢個300匹嘅蝦先啦，佢嗰啲蝦真係好多膏。之後 Kevin 買好大杯啤酒翻嚟，幾錢啊？都係0.1個衝動啊！啤酒佢講價。呢個就係300匹嘅蝦，我最驚唔新鮮啫。有冇梅啲肉？好嘅。到佢嘅蝦膏啦！哇！呢啖哇，費心啊，費心啊！加啲冧尖師傅，係啦，跟住再撈飯咁可以。佢好香嘅，起碼之前都冇冚到啲蝦膏嘅香味。因為開頭我擔心係因為啲嘢唔新鮮，佢先要用芝士啫，係啦。因為佢300匹，我覺得又唔係特別貴啊。即係成千嘅話，我又覺得有啲肉赤。下一樣嘢就嚟到食香蕉煎餅啦！我哋嚟咗曼谷咁多日，嚟咗泰國咁多日都未食到香蕉煎餅，80匹嘅，貴出邊20-30匹左右咯。原來係炸嘅。我用咩諗住話坐低先食，但係佢真係好香。佢拎住嘅時候已經好香。呢個佢係炸出嚟咧，所以佢係都鬆快。但係側邊呢個位咧，佢炸到好唔係香，佢係酥脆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幾好食。個邊位好食過中間，但中間就多鹹啲咯。係啦。下一樣嘢我哋買咗魷魚蛋食，聽大家介紹有人中意，有人唔中意，所以就要試下咩味啦呢個。卡潘卡。好啦，我哋攞到我哋嗰串魷魚蛋啦，加啲辣醬落去嘅。但你見咧，佢係一條本身係魷魚嚟嘅，但係中間咧就會有佢啲春喺度嘅。佢個汁咧酸味好重，你一聞咧會捉親嗰種酸味。但係呢個酸味係咪同呢個五尖師傅一樣？酸啲嘅，隻綠色醬冇咁酸。佢食落去口感咧係出邊咧，佢個魷魚就脆嘅，咁但係中間你會食到佢啲好腍劈劈嘅，入邊係一粒粒，係一撇撇嘅，佢啲紫酸係一張嚟嘅，即係唔係魚咁樣一粒粒嘅，係唔會卜卜卜卜嘅。佢唔係啲令人討厭嘅口感，唔係令人啲討厭嘅味道啊，唔腥。即係好 juicy 嘅感覺，好 juicy 嘅感覺，張住一撇嘢咁樣。你講到我唔敢食喎，而家係。佢唔難食啊，但係佢係咪真係好食到一定要食咧？又未係咯。你有冇食到佢個漿？你食到佢個皮啊？佢係一種好似咧整爛咗嘅凍豆腐，佢入邊冇一粒粒滑潺潺嘅嘢。唔話俾你知，唔會知道佢係出嚟嘅啫。不過我覺得呢個幾得意嘅，可以試下嘅。第3次我哋燒豬肉串。佢咩牛奶豬肉啊嘛，之前，但係呢間就冇食牛奶豬肉，做法一樣嘅，個樣都係一樣嘅。好似冇之前食嗰兩間咁好食。我哋早嚟係新鮮嘅，暖暖地嘅呢個係，只不過佢冇我哋之前食嗰啲咁腍咯。燒乾咗，佢仍然都有少少焦香味啦，同埋有少少甜味喺度嘅。呢個行兩步咧，我哋再嚟到食燒海節。呢個燒海節要。好脆咁啊！真係，本身海節冇味，佢加咗咩靈魂嘢？林天師傅真係好好食，認真脆佢真係。認真脆。下一檔咧就嚟到食香腸啦。燒好咧就係咁樣嘅，有菜有酸薑，仲有驚你唔夠辣，有幾條辣椒喺度。冇嘢啊！你睇我心口，成頭滴晒汗咯已經。呢個就係我心心念念嘅太北腸啦。離開咗清邁之後，我就好掛住佢。佢真係好食嘅太北腸。試過一次，這個味道就係這個味道，充滿住香茅、充滿住香料嘅香腸。有呢個係豬肉粉絲，佢個皮咧又係燒到好脆咗，好好食嘅。嚟一道東部腸啊，呢個鹹鹹地、酸酸地，類似酸豬肉嘅味咯。然之後佢哋排名啊，1，哇！你中意食豬肉粉絲？2，太北腸，之後就酸肉。不過本身我中意食粉絲，同埋佢有少少甜味，所以我覺得係幾好食。當我哋食緊香腸嘅同時，我哋突然間發現我哋企咗喺水果西施嗰個單檔嘅門口，終於見到佢真人啦！勁紅啊，係。係啊，咁係咪真係身材好好靚咧？今時今日嘅形容術無所不能嘅，你記住。
150匹一杯，我喺其他地方買咗2杯，我未需要到特登去間鋪頭為咗見佢而買。不過可能佢有 fans 啊，想睇佢嘅。咁我行到過嚟嘅時候咧，佢應該仲係準備緊嘅，已經好多遊客等緊㗎。最後食完個腸之後，我哋就去咗買芒果汁。唔係西瓜汁，因為太熱啦，又太熱氣啦，我揾啲清熱嘅嘢先。條脷腫腫地。完成咗我哋嘅橋德夜市啦，最後食嘢加行街用咗個半鐘頭左右。早啲去係好嘅，唔好話，所以行得好輕鬆。感覺啲嘢都新鮮啲咁樣嘅。係，放心食少少嘅。係咯。